아무것도 갖지 않은 인간이 돼보겠다고. 다들 평생을 뭘 가져보겠다고 고생하면서 나는 어떤 인간이다라는 걸 보여주기 위해서 아등바등 사는데 뭘 갖는 건지도 모르겠고. 好似有好多嘢唔記得拎出嚟添。今日係我第一日返工。收工啦！我終於話說咧，我呢一區咧，我之前係好少會嚟啦，所以我完全唔識路啦。跟住上次過嚟咧，我係行錯晒啲路。因為咧，我喺日本嘅時候啦，跟住買咗呢一支嘢啦，結果咧我冇買到呢一支籤啦，跟住而家一直都冇用過，仲係要買翻呢支籤，跟住翻去就可以開呢一支嘢嚟用啦。呢本同我之前嗰本一樣，但係佢細本啲。呢本係前面係月曆，然後後面係周期。買多本俾我妹。日期啊，開咗呢個嚟食啦，因為我實在太肚餓啦。點知咧，原來佢呢一包嘢係有芥末噶咯，有啲芥末粉咯，一食落去嚇死我，就咁辣嘅，完全冇睇到個味我就買咗，我以為佢係海苔味就買咗。而家要去搭車翻屋企食嘢，終於完咗啦今日。大家要
研究下點樣翻去，每次都搞勁耐，太辣啦，要飲水。等緊車。我已經翻咗轉屋企啦，然之後就落咗去買嘢食。大家估我買咩？哈哈，花估就係 MK 啦，因為咧佢而家新出咗嗰個朱古力嘅 McGriddle。我終於完成咗一日嘅工作，終於翻到嚟屋企可以食嘢啦。麥當勞，跟住有一個 PPQ 嘅粉，跟住仲有個好大杯嘅綠茶。仲有重點，揸呢嚿嘢俾佢，係朱古力嘅 McGriddle。而家要食，吹下風，佢有個風扇。試下就咁食個皮先，佢好重朱古力味咯，佢真係有啲朱古力嘅粒粒，連埋沙一齊食啊，好搞笑嘅感覺，但係佢朱古力味都係比較出咯。係啊，有冇食啊？好酸，真係㗎。唔係我就冇嘢拍。有咩感覺啊？翻第一日，想翻工。係啊。我而家要介紹翻我今日喺無印良品買嘅嘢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喺日本買嘅啦，之後翻嚟先發現咧，我唔記得買呢一個，咁咧我就要研究下佢係點樣噶啦，應該係咁樣樣啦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唔想咁樣樣，係因為我覺得佢好容易會倒瀉。因為我擺喺咧而家相機放緊呢個位嘅，平時我就好驚我可能拎下嘢嘅時候會跌咗。咁其實呢塊牌咧，其實可以揼咗佢，但係我覺得佢幾靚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冇抌到，咁就而家咁樣放住喺度，咁一間房應該就會開始香啦，增添下間房嘅香氣。然後就係兩本嘅 schedule book， 我終於買翻啦。咁咧今日就係同大家講嘅呢一本係大本，我好耐之前買，應該大家都成日見。呢本咧就我今日買嘅細本，即係其實都真係細幾多下。然後呢一本其實我自己感覺上用落咧係有啲大本嘅，真係好細本咯。咁樣係啦，咁而家咧要寫下呢一本 schedule book 啦，同埋而家咧就剪緊呢一條片，呢一個係去東京去日本。咁而家咧就係要寫呢一本簿啦，同埋要繼續剪短片。咁呢一個就係我今晚要做嘅嘢，同埋我今晚一定會早瞓㗎，因為真係好眼瞓啦。翻工嘅時候，而家又唔眼瞓啦，係翻工嘅時候好眼瞓咯。之後而家放工咧，去到夜晚呢啲時候又唔眼瞓啦。